嘅施工現場啊！我哋而家首先去玩一個人先。呢度呢邊咧係我哋海南燈嘅設計師，我哋而家係進行緊呢一個工作。現場睇到啦，咁其實我依家進行緊係地面嘅鋪料嘅，咁你見到依家基本上房間入邊咧就已經大約完成咗8、9成㗎啦，咁就剩翻啲收費磚啊，等大磚整磚完成之後咧，咁就會按部就班下啲收啲位置嘅。咁我哋簡單講下建築好大嘅。咁現場睇到啦，咁其實先一開始我哋做咗個硬底先啦，咁應該就會叫硬底嘅。咁做完個硬底當平咗地面咧，咁我哋會行咗條水平脈，之後你見到我哋會預留翻貼磚個完成面嘅。咁做完個硬底之後咧，咁我哋會行去一個我哋叫尾鋪點嘅，咁就會係門口位置啦，咁就會彈一條水平脈，跟住同埋全都會彈一條前線。跟住就開始鋪排第一塊磚，跟住通鋪雪咯咁樣。咁我見到多一堆嘢咧，咁其實會攝入去啲罅入邊係嚟做咩嘅咧？咁其實可以睇到啦。咁磚同磚之間我哋會留到2.5嘅。咁因為我哋會做尾縫啦，咁因為考慮到會有熱脹冷縮嘅，所以其實磚之間一定會留翻一條縫去做尾縫，防止熱脹冷縮嘅。好嘅，咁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呢一款地磚有咩特質，有咩效咩？咁主緊嗰啲本磚嘅地磚係一個硬磚嚟，咁其實佢個防性啊，一個好堅固咗，即係譬如其實佢用係浴室啊、廁所、廚房呢部分都可以嘅。咁磚呢個構造有啲咩細節需要注意，有啲咩類據你用嘅？咁我哋啱啱講到啦，我哋彈完啦，跟住開始鋪之後咧，咁基本上咁大塊磚咧就比較即係出現咗爆會有比較多嘅。其實基本上我哋會揾張貼落去嘅，其實大家可以類似一個9宮格啦，當一塊磚，其實你可以聽到啲聲，其實會比較少。咁其實就基本上。